Hello， 大家好！假期唔知去邊玩嘅朋友，注意啦，帶大家玩轉九州，用8日嘅時間，保證好玩到爆啊！我哋全程咧就用 JR Pass 將觀光列車坐到飽，一嚟到福岡就去揾地道小食食咗先，跟住第2日就去咗阿蘇火山睇下大自然嘅環境。跟住再去埋別府溫泉同埋由布院浸下溫泉，嘆下，放慢下腳步。好啦，唔好講咁多啦，跟住我腳步，準備去九州出發啦。上集第1日嘅時候呢，我到咗熊本揾咗一間性價比好高嘅酒店，住咗1晚，仲浸咗溫泉。呢一集我要同大家介紹一架超可愛嘅觀光列車。佢由熊本出發，可以去阿蘇，亦都係直達別府。我仲去咗阿蘇火山，喺嗰度我唔止玩咗雪，仲欣賞咗絕美嘅景色。影片開始之前呢，記住訂閱我嘅頻道，按讚，分享俾更多嘅朋友啊！出發去熊本站啦！熊本呢唔止可以揾到熊本熊嘅蹤影之外呢，如果熱愛海賊王嘅朋友，仲可以喺熊本唔同嘅地區揾到海賊王嘅銅像添。記住打卡啦！睇完列車嘅時刻表，我就到咗3號月台，準備搭我今日嘅觀光列車啦。皆様、香港國際空港に着陸いたしました。呢一架就係今日要搭嘅阿蘇藍牌號啦。顏色咧係由黑白交替嘅，有4節嘅車廂，畫滿咗小黑狗嘅圖案組成嘅。小黑狗真係好有趣㗎，有唔同嘅表情同埋唔同嘅造型嘅噃。大家睇下係咪好得意呢？全車咧係指定席嘅，而其中咧車頭同埋車尾咧係最難訂嘅，大家咧就要預早1個月去訂定位啦。你睇下呢個180度嘅 view 幾壯觀！完全冇遮擋㗎，所以咧啲人咧都 book 定呢一個好位，帶大家參觀下。除咗指定席咧，其實仲有一啲公眾位置係俾大家影靚相嘅，例如有小黑狗嘅窗簾啦，仲有梳化位，呢啲獨立座位都係公眾位置嚟㗎。好啦，打卡到咁上下呢，我就揀咗呢一個位置做我嘅開餐點啦。一路食嘢，一路欣賞下窗外邊嘅景色，真係好舒服啊！食完嘢呢，我就走咗去 Kuro Cafe 度睇下有咩周邊先。哇，真係好多人嚟買嘢食、買嘢飲啊！再加上佢哋啲周邊真係好得意、好可愛㗎，價錢呢因人而異啦，有啲貴啲，有啲平啲。嗱，好似有鎖匙扣啊，同埋筆啊呢啲咁樣嘅手信，唔知大家有冇邊啲心儀呢？大家唔好忘記喺咖啡隔離呢有個打印位，佢有預備啲卡俾你嘅，每人可以攞1張，跟住去吸個印，咁呢個就係紀念印啦，好有紀念價值㗎。仲要係好可愛嘅小黑狗添。話咁快就到咗阿蘇站啦！嗱，你睇下呢個車廂咧，係特別咧係for親子嘅。咁呢一個係第3節車廂，如果有小朋友嘅話咧，我強烈推薦呢一架車廂嘅要 book。出到車站呢，記住喺呢一個巴士隔離嘅票務處買咗張1日券先，大概係2000 yen 度啦，就可以免費1日入邊搭好多程嘅巴士噶啦。上山啦，上山啦！中間呢就要落車，再轉另一個去火山口嘅巴士，要俾得700 yen 嘅。
到總站啦，呢一度咧就行上去就係火山口啦。咁你見到一個又一個嘅，呢啲就係貨有咩事嘅時候，俾遊客咧係避難嘅。咁我哋沿住呢條路上去，就會見到火山口噶啦。哇，好凍啊！上到嚟，過去睇下個火山口先，實在太凍咧。好彩帶咗個暖包，真係好彩我呢件衫咧，羽絨大羽絨仔，哇，你睇幾靚！但係咧，嗰陣硫磺味咧真係好強。其實咧喺山上面嘅氣温咧應該得3-4度嘅啫，我仲喺度強顏歡笑。雖然嘅氣温真係好凍啊，又大風，但係咧你見到成個火山口俾雪同埋霧覆蓋咗，呢一種感覺真係好特別啊！你睇下火山口幾壯觀。我行多一陣就搭車落去第2個站草千里啦。呢一個站咧本來應該係綠草一片嘅。各位朋友，我終於到呢個草千里啦！啱啱上完火山，大家見到啦，係霧多過霧同埋煙，係會多過見到你火山口咯。咁好幸運，而家真係車泊車好快落翻嚟呢一個草千里嘅地方嚟嘅。本來呢一個真係叫草千里，大家睇下，而家係雪千里啦，變咗好靚嘅雪千里咯。即係咧，雖然佢之前咧，如果係好天氣嘅時候咧，成個地方都係綠色一片嘅，但係咧，而家你見到係周圍都係雪啦，仲有啲雪咧都幾厚下嘅，又凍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呢個時間嚟嘅朋友，真係要帶定手襪啦、暖包先可以捱到咯。我繼續欣賞呢個草千里先。喺呢個草千里嘅地方咧，玩下雪，梗係影下相，好開心啊！時間過得好快啊，又開始肚餓添。跟住咧，我要搭車落山啦，真係好唔捨得呢一個阿蘇火山之旅。去翻呢一個火車站，我就搭翻一個普通嘅阿蘇火車號啦。去翻熊本站先。熊本站隔離咧有個綜合式嘅商場嘅，呢度樓高9層，又可以買衫，亦都可以食嘢休息下。我睇下水牌先，哇！真係好多款嘢食啊，中西日都有，亦都可以咧落去樓下邊嘅 food court 嗰度咧去食嘢嘅。入邊有超市啦、手信店，亦都有唔同嘅特色嘅小食添。我就揀咗呢一間串燒啦，真心唔錯啊！每串都係100幾yen，食埋甜品先走。呢一個牛奶雪糕真係好濃郁啊！慢慢已經到夜晚啦，我諗下食咩先？今晚我揀咗2間燒肉，其中呢一間呢，就係全場都係390yen嘅燒肉。哇！仲有黑毛和牛添，快啲點菜！佢呢個係用 gas 爐嘅。咁我就點咗牛脷啦，同埋一啲上肩肉，跟住仲有其他嘅牛肉，佢配咗葱同埋汁，真係好惹味啊！食到我咧一啖接一啖，真係停唔到口啊！佢無論係黑毛和牛或者係普通上肩肉，都真係咧肉汁鮮嫩，啖啖肉之餘咧，仲有好滑，好好味啊！好啦，跟住咧就過到呢一間專食馬肉刺身同埋燒肉嘅燒肉店啦。我見到咧佢有個馬肉刺身拼盤，呢一碟都係講緊2000幾yen咋，已經食到馬肉嘅刺身部位啦。我仲加咗一碟牛脷同埋馬肉添。我真係忍唔住咧，要讚一讚呢一間餐廳。因
因為我覺得咧個男仔好專業，佢連啲配菜嗰啲有 wasabi、有薑、有蒜頭同咩部位都同你講，跟住仲有好多唔同嘅食法啦，調味料喺台面啦，都話俾你知。就係、我後邊而家呢個仔仔啊，佢話唔上鏡，所以我唔認佢嘅。我本來想話你好 professional，我英文又算 OK， 跟住佢都話係啊，我哋服務啊咁樣。呢一間嘅馬肉刺身咧，比我想象中好，唔濃味，亦都冇騷味，加啲配料咧就已經係好鮮甜啦。我咧就真係一啖接一啖。大家嚟到紅本咧，真係可以試一試馬肉呢一類嘅燒肉啦，或者刺身嘅，價錢亦都非常之相宜，食到好開心啊！下一集呢，我會帶大家去一個新嘅景點，亦都搭一個新嘅列車。呢一個觀光列車非常有趣㗎，下集見。